又有古仔啊！海豹叢書，即係出嗰啲單行本啦。係。叮當啊、Q 太郎啊、七金剛啊咩咁嗰啲啦。OK。咁出咗下之後，跟先至再出本漫畫週刊。其實漫畫週刊當年嘅原意咧，就要嚟 promote 你嗰啲單行本。哦，我明啦，我明啦。係啦，你就咁出本單行本，你唔知係乜噶嘛？有時。係。但係漫畫週刊有個故事連載咗嘅，咁你知道有個理解喺度啊嘛。係。跟住一出再出單行本嗰時，你會再買嚟睇噶嘛？即係等於嗰啲酒版咁可以試版啊，或者係俾你試酒一排咁樣有好多隻唔同味道。嗰啲咪 sample set。係啦。試完之後，咦 OK 喎，咁啊買支大翻嚟飲咯。大嘅啦，冇錯啦。明啊！即係你睇到，譬如就算你睇嗰都唔計，但係你咁一期期咁睇，一期都睇嗰10頁8頁嘅啫嘛。係。你會唔記得噶啦嘛？同埋好睇嘅故事。突然間一本咁俾你睇，你會買噶嘛？我明啊！突然之間我醒起啊，咩少年針啊嗰啲。少年針、少女針啊，針咧係佢啲日本嗰啲日本嘅漫畫週刊啦。哦 ，OK。針就係日本嘅漫畫週刊。係啊，其中一本。OK。其實好多本有針啊，跟住又乜物啊，即係少女嗰啲又有專係出少女咁樣 Margaret 啊。哇！呢個我唔知。Margaret 週刊啊，咩嗰啲啊，死嘅。我淨係知有本嘢，我冇睇過。哦，OK。少年針就最出名，之後針因為咧好多 hit 嘢都喺嗰度連載嘅。係啊，足球小將都喺嗰度。係啦，好多 hit 喺嗰度連載，比較出名嘅針。係。其實好多間唔同出版社出嘅。哦。咁有關日本嘅出版社，當年都拜訪過嘅，咁遲下可以再講。好。哇！好多嘢遲下都再講。係啦，即係有排講。係啦，咁。即係因為我哋當年冇咁幸福啊，即係有啲嘢要親身去嘅，係即係聯絡方面咧，唔係話而家咁容易啊。哦，咁梗係啦，大佬，以前淨係得電話同 fax 啫嘛。係啦，電話 fax 都唔係個個有啊。嚇咁大？fax 機係高級嘢嚟㗎，你做生意啲人先有㗎。哇！我真係呢個我唔知，我以為 fax 係好家重嘅。唔係你屋企嗰時有冇啊？有 fax 㗎。咁你屋企你老豆做生意㗎嘛？係啊。咪就喺度咪有部 fax 咯。哦。你唔係做生意，你唔會整部 fax 機喺度㗎嘛？哦，咁啊係。fax 機即係傳真機啊。係啦。中文。係啦。fax mail 啊，全名叫 fax mail。fax mail。但係中文叫傳真機。係啦。電話傳真機。有個電話嘅咩？用電話打㗎嘛？用電話線係啦，用電話線㗎。上面有個早期你淨係擺喺個電話上面，你要撳嗰個電話再撳 send 㗎嘛？係。後期就有個 keypad 喺度，你可以撳咯。係，冇錯。你要打到個電話，要打通咗先，係啦。跟住咧，你先再撳聲咁樣啊。係，我都用過。跟住啲字冇咁細喎，出到嚟係睇唔到嘅喎。仲要用嗰啲咩 thermal 紙咧 ？thermal 紙係又貴喎，又貴啦，同埋蒙喎，又蒙。所以啲字咧，你用卷嘅。你 send 嗰時，如果你打字機打嗰啲字咧，人哋出到去咧嗰邊咧睇唔清嘅。係啊，因為太細啦。係啊，如果個 font 太細，係啦，係睇唔到嘅。所以我嗰時揾筆寫嘅。係咩？我用 marker 粗 marker 寫嘅。哦，OK，哇！如果唔係真係細得滯，出唔到嗰啲字。哦，係嗰時用即係 fax 係啊。再早啲咪啲 office 用啲公司用咩 Teles 咯，打電機咯，電報機。即係公司有一部 Teles 機噶嘛。哦，呢個我唔知啦，呢個又係我時代之前。我嗰度都有嘅，翻工嗰度都有嘅。哦，OK。即係你喺 office 可以打電報去俾人哋咯。哦，唔需要去電報局咯。即係唔使走去電報局。係啦，係。大通。同埋你要收，其實打唔係收噶嘛，你要。哦，係收係。係啦，你收咪你即時收到嘛？如果人哋寄去打去電報局，然之後人哋再 send 過嚟，係，再拎俾你。咁嗰啲應該 delay 晒㗎嘛啲嘢。呢個就係俾而家 email 代替咗咯。係啦，而家咪 email 咯。而家全部 email 係。嗰時冇咁幸福㗎嘛啲嘢。係冇咁快嘅，嗰陣時未有 internet 啦，大佬。嗰時最開心咪玩部咩咧？電嘅打字機。哦，係嚇，係我知你講咩嚇，即係唔係有個嘢突嘅，同埋你可以撳得快過佢嘅。係啦，同埋你打完。先至話叫佢印出嚟，佢先至編出嚟嘅。係啦，你可以係打入去先。係啦，你自己覺得 OK 啦，先至印。係啦，或者你 real time 咁打都得，可以打得快過佢嘅。OK，即係你停個手之後，佢可以照記住幫你咁打出嚟。係冇錯。嗰陣時就兩個牌子 ，IBM 同 Canon。IBM 同咩啊 ？Canon 啊。係 Canon 出文儀不嬲都有嘅。有，我知道佢需要影印機啊。影印機嗰陣時影印機 Canon 咯。係啊。影印機嗰陣時係咩咧？
萬能達同 Canon。Minolta 係同埋麗確比較少啲。Xerox 啊，Xerox 咧香港唔係咁興啊嗰時。哦，麗確即係 Ricoh 啦 ，Ricoh 係啦，嗰時興用日本機。哦嚇。Minolta 係啊，以前 Minolta 都有嗰個咪 Minolta printer 咯，咩即刻係啦，冇錯啦。嗰時出好多呢啲嘢嘅。係。咁嗰時一部之前有部 IBM 嘅，後尾就舊得滯啦，咁可能係壞咗定咩咧？換咗部 Canon 嗰部就即係細好多噶啦，已經可以 compact 啲噶啦，冇咁大部咁，冇咁阻掟噶啦。同埋咧，佢係用 Dymo 機嗰種碟嘅。哦，係，我記得喺度轉咁打嘅。佢好似有個波咁。波係 IBM。哦，係啊，因為我見過有個波咁啲字喺上面。係個波咁轉嘅，好似golf球咁嘅golf波咁樣係。嗰個易壞啲。哦，咁都正常。係你個波咁轉咁 3D 咁轉。係。咁 Canon 用個碟 Dymo 碟咁樣，Dymo 機嗰個碟咁樣。我知你講。咁喺度咁轉，即係有嘢篤佢。係。咁咧就會易好，即係簡單好多，咪快好多。但係要嗰啲有帶嘅喎，顏色帶嘅喎。係啊，打落去嘅喎嚇，同埋可以改錯嘅喎。係咩？佢打啲白色嘅 liquid paper 落去喎。哦。拍咁樣 cover 咗佢喎。哦。哇！呢個我未用過，我見過呢舊嘢，但係未用過，所以我唔知。佢有改錯嘅，幫你啪咁打落去。哦，咁正㗎！係啦，嗰陣好正，嗰陣時講緊都5000蚊一部。港紙。係啦，當年講，當你人工，你一個銀行嘅人，一個銀行出納員嘅人工，櫃位人工都係千鬆啲嘅啫嘛，當年。哇！咁5000幾真係好貴喎，即係嗰啲唔係民用，嗰啲唔係民用嘅。哇！咁好誇張啊！即係你屋企唔會無端擺部電打字機嘅。OK，我唔知啊，我唔知我老豆有冇，我諗有啩，唔知。即係你係要嚟做生意用嘅。OK，即係自己用，你平時打有幾多字你打啫？哦，咁啊係，嗰陣時啊係。版權係點樣嘅咧？當時漫畫週刊海豹叢書係同其中香港一間唱片代理公司有掛鈎。OK，咁咧。版權咧係喺呢間唱片公司幫佢簽翻嚟。哦，因為呢間唱片公司本身咧就係代理好多日本嗰啲唱片啊嘛。日本公司嘅唱片啊嘛。即係已經傾開啦，同日本公司。係啦，冇錯，即係佢有門路去點樣去傾。哦，明啊。即係話咧，佢係幕後保護漫畫週刊海豹叢書呢間公司。OK 咁啊有人出嗰時咧，佢就去告人。咁冇人出，即係話你聽咧，唔係所有都有版權，係有需要嗰時先至買翻嚟，係冇需要嗰時咧就唔買。即係當有盜版嘅時候咧，就你告人，你要有版權，你要有版權去告人噶嘛。跟住告人係冇錯。哇！好複雜喎，大佬。邊本我肯定咧係有版權咧？彩色版嘅《機動戰士》漫畫。哦 ，OK。當年《機動戰士根揼》出個彩色版，其實就係電視版嗰啲剪輯出嚟出一本書當漫畫。OK。嗰時嗰啲係真嘅，點解咧？因為咧原廠出版社嗰啲菲林咧，全部都寄咗過嚟嘅。哦，哇！咁嗰卷菲林真係好值錢喎。嗰啲菲林一沓，即係總之一張四方嘅，唔係卷嘅。即係出版嗰啲咁四方一張嘅，我知嚇，即係好似 slide 咁咯。係啦，冇錯，正片係咯，即係 slide。唔係印刷，唔係用正片，印刷用負片嘅。唔係，但係佢寄過嚟嗰陣時候，嗰啲係負片嘅，做咗負片嘅，即係嗰陣係要嚟直接可以製版嘅。哦 ，OK，直接擺落印刷機度可以直接曬版嘅。係曬版機，唔係印刷機。OK，曬版機，曬版機曬一塊星版出嚟，然之後擺上印刷機度印嗰啲柯式印刷。即係曬咗落個 positive 嗰度，係啦，先 negative 先嘅。你係影，你係做完你啲稿之後咧，影菲林，菲林係 negative 嘅負片嚟嘅，但係冇顏色嘅。要顏色要分3張。哦 ，OK，RGB 係啦，冇錯啦，唔係 CMYK 應該係 CMYK， 應該係 CMYK，因為出版嘅。你 RGB 咁即係要4張喎。黑色咯，咁黑色係啦，冇錯，紅黃藍加黑色，即係紫黃紅黃藍咯。嗰時係紅黃藍。哦，紅黃藍。紅黃藍。因為 CMYK 係 Magenta 嚟㗎。
曬煙即係綠綠地啦，係啦係啦，嚇，我哋總之綠藍藍紅黃藍再加張黑色， ，OK，係啦，有4張。然之後咧，如果彩色印刷，每一隻色曬一塊板。哦，係。然之後咧，分4次印，應該係分4次印。分4次印係。即係印完一隻色之後，等乾完之後再上去就第一色。係。但係你拼版拼錯咗咧，你就死啦。咁梗係啦。咁就有鬼影啦。係啦，歪咗少少，歪咗少少係啦，影啊係。即係譬如，即係我哋影相所謂嘅紙邊啊，不過通常咧嗰啲邊咧就係綠地色嘅。紙邊啊，佢啲錯版，佢應該係摩爾紋啊似摩爾紋。係啦。摩爾紋係複雜嘅地方。摩爾紋就係啲紋交叉紋交叉啊嘛。佢嗰啲如果你塊板拼嗰時歪少少，咪產生呢啲問題咯。哦，係。即係又會有紙邊。如果彩色嘅有紙邊，如果黑白嘅就摩爾紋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彩色就有紙邊㗎。我因為見過呢啲印刷。係啦，即係佢拼歪咗啊嘛，又係。係啦。咁如果純黑白嘅就類似摩爾紋嘅情形啦。嗰時就咩週刊就咩逢星期五交稿，就有啲菲林要交去印刷廠㗎啦。係。一般嚟講咧，就係4點5點鐘先係有印刷廠去派個阿伯嚟收嗰啲菲林嘅。OK。咁多數咧叫佢5點嚟咧，佢唔坐到7點都唔走得㗎啦。我唔記得咗係星期六出新。星期五定星期日咧？Sorry，你補充咗一樣嘢。佢話星期六出，但係星期五晚已經有街嘅。哦 ，OK， 即係星期六星期4交稿嚟㗎嗱，你更正翻我嘅嘢啦。點樣話？菲林係星期4交去印刷廠。哦，星期4交去印刷廠。星期4拖到最後交俾印刷廠。OK。然之後佢即刻上機印。係。咁咧，星期五晚咧已經開始，佢星期五已經交咗俾發行㗎啦。OK。發行咧跟住發去報攤，有好多咧就係星期五晚已經有㗎啦。哦，明啊，即係話星期六出版。係啊，我記得係星期六或者星期日先有得賣。佢話星期六出版。仲有啊，有陣時會賣鬼晒添啊！嗰啲報攤嗰度。報攤如果即係攞得唔多，佢賣晒㗎啦。係啊，佢賣鬼晒㗎，可能要行幾個報攤先買到啊。咁嗰時咧就出版社會打電話嚟問嘅，幾點嚟攞啊？咁樣又叫佢5點咯，5點收工啊嘛。係。咁實做唔完。呢個好正常嘅呢個。即係佢好彩就坐到7點啊！哇！唔好彩咧。唔好彩就唔知點啦，唔好彩就可以好唔好彩啦。即係試過最晏最遲。最晏就好似交唔到嗰日，嗰日交唔到，好似。即係星期5先攞。好似係嗰日交唔到嚇。哇！咁大鑊啊！哇！咁嗰條友坐通頂喎咁樣。咁都唔會閂門噶嘛，唔使去坐通頂啦，翻去先啦。係，翻去先嚇，第日再嚟攞個。明天請早啊！哇！咁真係好大鑊啊！